我唔知點樣完成咁多嘢，我一定考唔好。你嘅功課堆積如山係咪？我不停咁諗安排所有嘢，一次過諗反而更亂。我覺得自己係原地打轉。我都試過，不過你知唔知有咩會幫到你？咩意思啊？我會將啲任務分細嚟做嘅，唔好想一次過做晒所有嘢，將佢分成細步。例如專注一課或者一條題先。即係寫低所有要做嘅嘢，然後一樣一樣做，聽落冇咁大壓力喎。冇錯，你會覺得更有掌控感，冇咁焦慮。哇，真係得喎！我覺得自己開始有進度啦。睇下，逐步做真係輕鬆好多。拆細任務，一步步完成。當學校壓力太大時，將工作分開處理，可以幫你減少焦慮，穩定向前。